大家好，我係阿 Jam 啊！睇到一個朋友咧，佢嗰個求職經歷。咁啊，話說咧，就事主有個朋友，咁就自從上年啦，公司執咗笠之後啦，咁啊一直咧都係做緊啲散工啊。咁啊，佢琴日咧就得閒唔使翻工咧，就即係打電話俾阿事主吹下水嘅。咁啊，事主咧即係都有問佢啊，即係有冇揾啲朋友去介紹下啲工作。咁啊，呢位朋友就話：哦，冇啊，因為都驚咧煩到人，咁啊，所以咧都冇咁樣去做嘅。咁咧，事主咧就話俾呢個朋友知，就係話，如果真正嘅朋友咧係唔會怕被煩到啊，咁啊，所以咧叫佢去問下人啦。咁可能咧有啲人咧真係有份工可以介紹俾你咧，咁啊正所謂咧識人好過識字，出嚟做嘢咧有時咧真係咧要大家互相去幫忙嘅。嗱，去到呢度咧就停一停啦。我唔知大家咧會唔會咧都有好似呢位朋友嗰個諗法，就係咧即係揾工啦，都唔想去揾啲朋友，因為費事即係可能有啲人咧就好似呢個事主咁諗，咁啊呢個朋友咁諗啦，就係會唔會好似煩到人啊？又或者嘅即係啲朋友有時都未必話成日揾喎，會唔會即係無端端打俾佢，好似喺度 out low 啊揾工作啊，有一啲嘅目的啊？咁如果你都有呢啲諗法嘅話咧，嗱，留言打個一字，咁你話冇呢啲諗法嘅，留言打個二字。咁好啦，咁我咁呢個事主嘅個情況會係點咧？佢又話咧收咗線之後咧，佢就即係聽咗事主講，咁啊即係呢個朋友聽咗事主講啦，佢咧聯絡下即係睇啲聯絡人，即係個 phone list 裏面啦，即係去睇啦，有冇啲朋友咧，即係可能有啲即係有啲工咧，去介紹咗俾佢嘅。跟住咧，佢就揾咗咧，即係以前有一個舊客。咁咧呢個客咧又確實真係有份工咧介紹咗俾佢喎。咁啊到咗夜晚啦，咁啊事主咧就收到咧個朋友電話，佢又話咧好開心啊，多謝你今日提醒我。咁啊我今日咧揾翻個舊客啦，佢真係有份工咧介紹咗俾我啊。咁就輕鬆過而家嘅，錢又多啦，仲可以長做。又唔使企，咁啊多謝你啦。跟住咧個事主咧聽完之後咧就好開心，佢就用咗一句英文咧就係 It nice up my day， 就完結咗咧即係呢一個嘅即係叫呢個 post 嘅。點解咧會同大家咧分享呢一位朋友嗰個求職經歷啦？咁啊其實話說即係早排咧都錄咗一個即係 video 啦，係關於咧即係點樣去透過一啲人脈啦去揾工。咁咧佢個留言咧大致上嘅意思就係話，即係本身自己可能個 level 又唔係咁高啊，識嘅人都係普普通通啦，咁點會有一啲好嘅人脈可以介紹到即係一啲嘅工作俾佢啊？係啊，類似咁嘅。即係意思咁樣嘅，係啦，嗱咁所以咧，即係就佢嗰個即係留言啦，我再加埋咧呢一位朋友嘅經歷啦，其實我自己咧都有一啲嘅諗法，都想即係俾大家去即係睇一睇嘅。嗱，首先咧就係咧，其實咧人脈咧唔係話因為你而家呢一刻要揾工咧先至運用或者叫建立啦，咁反而咧就係咧喺你即係平時，尤其是而家你冇諗住轉工嗰一刻咧，其實每日咧都係建立緊一啲嘅即係個人脈嘅。咁呢個第一樣嘢啦。咁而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其實人脈咧係即係點樣可以叫做建立到咧，就係建基於你即係做人做事嗰個素質同埋咧你嗰個能力嘅。咁你睇翻咧呢個朋友嘅 case 咧，其實你見佢呢個嘅介紹人咧就係佢嗰個舊客。咁咧我估計咧就係咧以往可能即係大家喺個舊公司啦有啲合作啦，咁個舊客可能大家都熟啊啱傾啊，咁啊變咗即係朋友咁樣嘅。咁你諗下咧呢一個介紹人其實佢介紹咗份工咧，佢背後咧都要即係有一個即係某程度上咧佢有一個責任喺度嘅。嗱，因為咧佢呢個介紹人介紹咗呢一個事主個朋友俾佢個朋友，咁某程度上咧呢一個朋友做得好就話啫，萬一做得唔好嘅話咧，呢個介紹人咧會孭飛嘅。咁而咧呢個介紹人咧介紹得呢個朋友俾佢朋友啦，即係某程度上覺得呢一個朋友佢可能以往即係做嘢得喎掂喎，佢先至介紹俾佢啫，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咧，你會見到點解有啲人咧都願意去介紹份工去俾身邊某一啲人咧，就係咧佢
叫做 qualify 咗啊！以往真係可能大家合作過，覺得佢即係可能做人啊、做事啊，或者某一啲嘅特質有啲優點咧，覺得呢個人 OK 喎、掂喎，佢先敢咧去介紹俾佢嘅，係啦。咁所以咧，我諗咧呢一樣嘢咧，就係無論你而家即係揾工又好啦，唔揾工又好啦，其實咧即係每逢咧係接觸一啲人事物啦，即係點解我成日都話咧，真係要做好啲咧，就係咧呢啲就係其實一點一滴咧係建立緊將來係啦，未必你可能揾工啦，或者咧幫你去鋪路嘅係啦。咁另外咧就即係呢個第二樣嘢啦，即係想同大家講咧，即係人脈。即係記住啦，一個好嘅人脈係建基於咧你平時你個做人做事你個素質同埋能力嘅。嗱，咁當然啦，最後咧就係即係人脈嘅建立啦。嗱，坦白講啦，都係咧等價交易。即係通常咧，點解即係會有一個好嘅人脈，或者即係身邊嘅人物啦？點解都願意去介紹一啲未必叫機會啦？係啦，即係呢個機會可能係生意機會或者工作機會咧。其實通常咧，即係都係咧你曾經係幫過佢。即係幫佢解決個問題啊，或者咧叫做喺你身上咧，即係佢都有一啲價值攞到，佢先至願意同你 keep 住呢一個關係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其實即係如果即係點解咧有一啲人咧會覺得即係怕煩到啲朋友啊，或者你覺得好有目的咧，就係因為咧你每次揾佢衰啲咁講咧，就係咧某程度上好似揾佢着數咁樣嘅。咁如果你話唔係嘅，即係你以往喺你譬如平時啦都有。去即係幫身邊嘅人去解決問題啊，創造價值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唔使話太過介懷，即係去揾一啲嘅朋友嘅。就呢個好似呢個事主所講咧，就係咧好多時出嚟做嘢係互相幫助啊嘛。咁所以咧，你話即係人脈嘅建立咧，就唔係咧你有問題先揾佢，或者咧你有事咧先至去揾佢。咁平時嘅即係如果你能力許可嘅，有啲乜嘢幫到手，咪盡量去幫咯，係啦。咁嗰個人脈個關係咧，先至即係建立得鞏固嘅。OK，嗱，咁咧最後咧，我就想分享多一位即係朋友啦。咁我覺得咧，佢即係一個留言嚟㗎。咁我覺得咧寫得幾好，咁亦都係咧，即係我覺得可以咧作為呢個 video 一個嘅總結嘅。咁佢又話咧，佢即係嗱。我都係咧40歲嗰陣時咧先至裁員嘅，不過咧好幸運咧，之後咧好快就揾到工。咁後來咧嘅發展咧仲好過以前嘅。咁佢用咧自己嘅經驗咧去奉勸咧一啲年輕嘅打工人。咁佢話咧一定咧要多花時間咧去建立人脈，無論咧係你嘅客人又好啦 vendor 又好啦，要讓對方咧認識你嘅工作能力，建立好嘅關係。咁我除完之後咧，到現在咧揾咗2次工，咁而2次咧都唔係盲頭，即係履歷，而係咧因為咧識人推薦，所以咧見工嗰陣時咧已經十拿九穩啦。切記咧，真正幫到你揾工嘅唔係你份履歷，而係咧你嘅人脈，係啦。咁就我覺得佢嗰個經驗之談咧係寫得即係非常之好，亦都係咧佢係有一個 track record 話俾大家知點解建立人脈咁緊要，同埋咧揾工我好中意佢臨尾嗰句，其實咧即係臨尾嗰幾句佢話咧，即係唔係饅頭噶，係有人推薦嘅。即係點解揾工十拿九穩咧？係啦，咁就即係唔係靠履歷，而係靠人脈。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個點解咧，我會用呢個咧作為一個總結咧，就即係有呢個咁嘅原因嘅。所以大家咧可以消化下，再參透下呢一句嘅説話嘅。OK，嗱，大致上咧呢個 video 想分享嘅嘢就差唔多啦。有啲咩諗法留言可以交流下。咁咧時間就去到呢度，我哋下個 video 再同大家見面。拜。